由於今日係國慶，所以嘅話，原來2個鐘嘅車程變成咗4個鐘。長途跋涉，我哋終於嚟到咗春木園呢度呢個溫泉度假區啦。等陣我哋咧帶香港嘅朋友仔咧先入住呢度嘅5星級酒店先。轉頭咧，我哋今日一齊嚟睇下今日嘅溫泉之旅。Go！ 坐咗幾個鐘嘅車，相信大家都餓啦。我哋睇下呢度嘅5星級酒店究竟有咩美食。Let's go！ 據說咧，頭先呢度嘅營銷負責人咧話，呢個項目總共係有3000幾畝嘅，環繞呢個項目走一圈都要5個鐘。而且呢度咧，佢嘅水資源咧亦都係非常之豐富嘅。呢度嘅水咧。我哋平時飲嗰啲農夫山泉啊，嗰啲一線嘅水品牌啊，都係喺呢度加工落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先帶香港嘅朋友仔睇下呢度周邊嘅實際環境係點樣先。Let's go！ 咁春木園呢個項目咧，只需要2個鐘嘅高鐵就可以坐到呢度，係非常之近廣深呢2個板塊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係集山湖泉3個景點嚟集合為一齊嘅一個文旅項目。咁呢度咧。佢嘅話，夜晚呢度咧仲有一個篝火晚會嘅。夜晚嘅話呢度唱下歌啊，或者係跳下舞啊，都係非常之他條嘅。咁可以見到有好多咖啡廳都係響湖隔離嘅。咁平時響嗰度夜晚飲下咖啡，吹下啲湖風。嗰邊咧就係大概走2分鐘左右咧，亦都係有溫泉嘅。晚上亦都可以浸溫泉。咁呢度咧，佢嘅話每一年嘅話都有70萬嘅遊客，所以呢度咧平時都係好多人過嚟嘅。因為咧之前嘅話經濟嘅話受到咗影響，所以好多人咧佢都係選擇咁樣放鬆下自己適當。咁樣呢度咧真係非常之適合香港嘅朋友仔過到嚟呢度嘅，而且係高鐵就可以直達到呢度，所以呢度咧都係非常之極力推介嘅。咁我哋而家先用航拍睇下呢度所有嘅景觀先。Let's go！咁我哋而家嚟到現場咧，揾到項目負責人 Danny 哥嚟為我哋介紹一下呢個項目嘅整體情況。Danny 哥，Hello， 大家好。你支咪有啲，Danny 哥。歡迎大家嚟到春木園呢度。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咧係生活體驗館。咁我哋項目咧總共係分為8期開發嘅。咁我哋依家目前嘅咧已經開發咗嘅咧就係1期嘅藍葡萄酒店啦。咁佢係由1到